Hello，大家好，我係 Vincent。咁今次嚟講咧，就主要同大家講翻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咩呢？就係假如你只係持有呢一個嘅旅遊簽證喺泰國的話呢，究竟可唔可以開到一個銀行戶口呢？答案係可以嘅，係啦。俾少少資訊大家啦，係啦。咁其實就係喺呢一個2021年嘅10月1號咧，就離開香港，咁啊去到呢一個歐洲啦嚇。首先咧就去到呢一個瑞士，跟住咧就去到呢一個嘅意大利，再喺意大利咧就搭飛機過到嚟呢一個泰國嘅。咁啊12月20號到，咁啊過咗嚟泰國，係啦。咁啊我過咗嚟之後1個月啦，咁就係其實就我覺得都係有需要開翻個銀行戶口。咁點解呢？就喺泰國嚟講呢，咁其實就係好多唔同嘅 payment 上面呢，都需要用呢一個嘅手機嘅支付。但係現時嚟講呢，泰國嘅手機嘅支付呢，就好少可以支援到呢個 Visa 卡、PayWave 啦，或者係 Apple Pay 啦。其實係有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依然係好少。咁但係一般市面上邊嚟講咧，咁譬如你喺街市、喺夜市上邊去買嘢啊，或者一啲小食店啊，或者係一啲 canteen 啊，大部分咧都係用一啲手機嘅支付。咁而嗰個手機嘅支付就除咗頭先所講嘅 Visa、Master、PayWave、Apple Pay 呢啲做唔到之外咧，咁而一啲好盛行喺大陸做嘅 payment gateway， 咁譬如係講緊係支付寶啦，咁或者係一啲嘅銀聯啦，咁都係做唔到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就係話佢哋都係用翻泰國本土銀行所做嘅手機 Apps 嘅 payment， 咁先至可以做到呢件事。當然你可以帶現金啦，咁但係其實你帶現金都好唔方便。咁而同埋其實假如你係有一個嘅泰國嘅銀行戶口咧，你要喺外國將銀行戶口嘅錢咧轉過嚟泰國嘅時候咧，就非常之方便啦。你就唔需要每一次就喺銀行嘅提款機做一個 ATM 嘅提款，咁而每一次咧都要被收取呢一個手續費。呢個就可以之後再講解翻出嚟嘅。咁但係其實到呢度咧就可以同大家講翻點樣可以喺泰國開個銀行戶口。嗱，以上嘅經驗嘅分享咧，就只不過係我嘅個人經驗，就並不保證係一定可以開得到嚇。咁而同時間，我係建議係大家去做一個合法嘅方法嘅。假如就係話你係經泰國嘅 agent 係保證你開到銀行戶口啦，咁或者真係話你用一啲不法嘅方法咧去做呢件事啦，我都絕對唔建議嘅，係啦。咁因為其實好多嘢你自己去嘗試過，一定可以揾到方法。呢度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咁究竟呢樣嘢大家可以點樣去行，點樣去做啊？就同大家去講翻點樣去申請一個銀行戶口啦。咁首先咧，我嘗試過問過好多唔同嘅銀行嘅，咁但係都唔成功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只有一間銀行咧，咁個機會係比較大啲，就係呢個 Bangkok Bank 嘅盤谷銀行啦，係啦。咁盤谷銀行咧，咁就係其實你最重要一件事咧，你亦都唔可以去一般嘅分行去做嘅，咁你一定要去翻佢哋嘅 head office去做嘅。我呢度都有個地址啦，咁樣去搜出嚟啦。你可以根據翻以上呢個地址，咁你就會去申請翻呢一個嘅銀行開戶。咁佢係喺士朗嗰邊嘅，係啦。咁你就可以根據翻以上嘅地址去揾翻佢哋個 head office。咁但係咧，你入到去嘅時候咧，咁佢就會需要你有幾個唔同嘅情況。咩情況咧？就係其實假如你係有一個嘅居留嘅簽證啦，咁譬如你話你已經係滿咗50歲，你係已經係擺咗一筆錢喺度，攞咗個長期嘅簽證。咁又或者你係有 working permit 啦，工作簽證啦，呢個亦都係最常有㗎啦。咁而另外就係話，其實你喺度買咗物業㗎啦，咁你已經有一個 condo 你可能買咗，你去交個合約出嚟嘅時候俾佢睇，咁其實佢都 OK。但係因為今日咧，我哋講嘅方法咧，就全部都唔係呢一啲咁我哋就係點樣去利用一個旅遊簽證去開到啦。佢都有講過嘅，咁你話你都要去中國領事館去攞個轉介信去 bursary， 咁但係因為中國領事館咧，咁其實都比較煩少少，因為佢哋下晝唔開而家疫情期間咁而同時間我試過打個電話上去，咁佢哋就話唔得喎，你我哋而家都冇乜人開工喎，咁你不如你寫信過嚟啦。我寫信，咁所以都好難去做到嗰件事，因為其實佢哋 email 都唔知收唔收到嘅，咁所以最後我都冇做到。咁直至到銀行咧俾咗一個機會我，就係話佢話其實都唔使咁複雜嘅，咁只要你做一件事，咁你就可以喺度去做到。就係你呢度你會有一個嘅地址嘅證明啦。咁地址嘅證明其實佢都唔係特別需要，因為佢都係淨係我後尾就話我係同我朋友一齊住。咁其實佢都有同我講過，就話朋友都可能有機會需要出
出席，咁但係其實最後佢都冇要求我個朋友喺度，咁或者即係其實佢哋都冇要求我去交呢一個嘅住址嘅證明。咁所以其實如果到期時真係你有機會去需要去開呢一個銀行嘅時候，你睇下你會唔會有一個朋友嘅地址可以提供得到，其實就已經足夠㗎啦。好啦，咁除咗一個住址嘅證明之外咧，咁就係其實佢亦都需要你一啲唔同嘅證明嘅。咁就係其實講緊啲乜嘢咧？就係講緊就係其實佢哋都希望係有一啲相關嘅機構就係可以證明到。咁頭先我講過就係話，其實中國領事館佢會唔會可以做到呢件事咧？咁因為我係持呢一個特區護照，咁但係我覺得實在太麻煩，我亦都唔係好想去拜託佢哋，因為我打電話上去佢哋，其實佢哋要反應到比較慢少少。係啦，咁最後咧佢俾咗一個方案俾我啦，咁就係要你喺翻你自己嘅當地嘅銀行裏邊出咗封證明信，就係證明你係喺當地咧，你有一個銀行戶口同埋你嘅住所嘅地址咧係正確嘅。咁所以我就根據翻佢哋嘅指示，就係做咗呢件事啦。咁而佢哋咧都俾咗一封信我，就係呢個 reference letter 係啦。咁呢個 reference letter 係啦。咁其實咧呢封 reference letter 咧，你就可以 send 翻過去。喺當地，即係譬如假設你係香港，我係香港人嘅，咁我最後我就揾 Citibank 佢出咗一個住址證明俾我。Citibank 就好快手嘅，我打 IDD 過去，咁叫佢，我問佢使唔使出呢封嘢啦，咁其實佢都直情都唔使我填，我電話裏邊去同佢講，我話 Citibank 你幫我出一份reference letter，咁上邊有我相關嘅資料，因為我係想喺泰國銀行開戶嘅，咁其實佢都唔係 send 過嚟，佢直情係 email 過嚟。咁佢 email 咗 reference letter 俾我，咁就係其實我係喺 Citibank 有銀行戶口啦，咁我嗰個地址係正確㗎啦，咁亦都係我本人啦。咁以上嘅資料我 print out 翻嗰張紙咧，就攞翻過去泰國嘅 Bangkok Bank 嗰度去做翻呢件事，咁就 OK 啦。咁而第二件事就係其實到期時咧，我攞咗啲資料過去，咁我就攞咗去 Bangkok Bank 咁去開一個銀行戶口。銀行嗰度咧，咁就同我開一個銀行戶口啦。咁佢就幫我開嘅銀行戶口嘅時候咧，佢嗰個開戶嘅費用咧就係500筆，係啦，咁維翻港紙大概100蚊多少少左右啦。咁但係就佢幫我開咗銀行戶口嘅時候咧，咁其實我係有呢一個嘅保仔嘅，係啦，有呢個保仔嘅。咁但係佢就話你個保仔係可以用到，但係你做唔到你個 mobile 嚇。咁即係點啊？咁即係其實咧，我可以喺度去擺錢落去，或者我可以過嚟做提款，但係我做一啲網上嘅嘢咧係做唔到嘅。咁佢就俾咗一個方案我啦，其實都有方法嘅，咁我好樂意聽啦。咁其實咩方法咧？咁如我所料咧，就係其實都係用錢嘅嘢去做多少少，但係我覺得合理嘅。即係點解咧？咁佢就話哦，你哋同我去買一份意外嘅保險咧，咁我就可以幫你開到呢一個嘅銀行嘅網上 mobile 嘅功能㗎啦。原來係咁，咁我話都唔緊要啦。咁我都覺得有份意外保險喺泰國嚟講都係方便少少嘅，因為我嘅travel insurance 嘅嗰期。咁佢就 offer 咗俾我咧，就係買一個意外保險咧，就係5900蚊年費嘅個年交保費。呢度就係個 plan 啦。好，呢度就係個 plan 啦。咁佢有2個 plan 俾你揀嘅。咁第一個咧，個 plan 1咧就係佢嗰個意外死亡嘅賠償咧，咁就係有最高就係300萬嘅保障額啦。係啦，咁呢個係 Plan 1嘅，咁另外就有一個 Plan 2咧就係500萬啦。咁其實如果你話係 General Accident 即係一般意外嘅賠償咧，咁就其實一般150萬嘅死亡啦嚇。Anyway， 即係其實佢係最低係有150萬嘅泰幣可以賠到出嚟 for 你 accident 而導致嘅死亡。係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第2欄咧呢一個係啦，佢第2欄呢一個就係呢一個12個月嘅意外入息啦。咁其實最高咧你係可以有呢一個12萬嘅泰幣嘅，係啦。咁而另外咧就係其實我覺得最同我有一個密切嘅關係就係佢係個 medical expenses。medical expenses 咧其實佢係有10萬嘅泰銖 for 每一宗嘅 accident 嘅。咁假如即係你炒車啦，你揸電單車你受傷，咁或者即係你去玩一啲唔同嘅嘢，咁去整餐，咁 whatever 真係意外嘅，咁其實你有10萬蚊嘅 medical expenses 係啦，咁可以用得到。咁我覺得其實好 reasonable， 因為如果你俾5900匹，你開一個銀行戶口，佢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你唔需要第2年再買，即係你淨係第1年你俾咗呢筆錢咁就 OK 啦。
咁我覺得 so fair， 你唔需要咁多 commitment， 咁我只不過係俾一份意外保險嘅費用，跟住之後你就可以有1年嘅銀行戶口。但係第2年咧你就唔需要再 renew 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好啊，我覺得 OK 啊。咁所以其實就佢又同我開埋個 mobile 啦，除咗頭先嘅保濟啦，仲有提款卡啦。提款卡咧呢一個嘅實體卡嘅年費咧就係300匹。咁而另外就有埋Union Pay 呢一個咧，咁就係呢一個400匹。咁啊，另外仲有你可以加埋呢個 Rabbit 嘅功能啦，就係 Rabbit 啦，就係其實你係一個搭 BTS 咧，咁可以擺錢入去嘅，咁你就到時直接喺度過數咁啊可以入到去 BTS 咁啊過閘噶啦。咁另外仲有個 mobile 嘅啦，咁 mobile 你除咗可以喺網上銀行嘅戶口嗰度做過數之外咧，呢度咧做咗 Bangkok Bank 係啦，咁 Bangkok Bank 呢一個嘅 Apps 係啦。咁因為真係好方便嘅，其實你可以喺度做一啲唔同嘅payment， 咁你可以同埋你可以喺海外轉錢過嚟。咁海外嘅轉錢咧，其實都係用翻一啲唔同嘅 media， 用翻一啲唔同嘅途徑可以過到錢過嚟嘅。呢個我唔知一集裏邊可唔可以講得晒啦，咁可能要用下一集裏邊去再講啦。好啦，咁其實咧就係其實如果你話你要喺泰國，你係持有旅遊簽證，你想要開一個銀行戶口，簡單啲講咧，你就需要一個嘅你嘅護照啦，同埋你喺譬如你係喺香港，你有香港銀行戶口嘅，就需要當地香港銀行戶口出嘅證明。假如你住馬來西亞嘅，就馬來西亞嘅銀行戶口證明。另外就泰國當地嘅住址嘅證明，或者你有朋友嘅陪同咧，咁就係最好嘅一件事。係啦，咁 so far 佢哋冇要求任何證明，同埋就係買一份意外保險，好簡單，就係呢幾樣嘢，咁你就可以擁有到一個泰國嘅銀行戶口啦。係啊，好有用嘅，真係。係啦，咁所以我希望呢樣嘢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同時間其實你唔需要靠咁多一啲所謂嘅 agent 啦，因為 agent 其實都濫收費用嘅情況就係非常之高。即係無論你係搞 renewal 嘅visa， 咁或者係你要做一啲唔同嘅手續，但係去到一個不合理嘅程度，我覺得同埋仲要係用一個大家同鄉嘅身份，你話係香港人就賺香港人錢，中國人就賺中國人錢，永遠都好似幫緊你咁，但係其實都係收高一個正常價格嘅幾倍，而且亦都唔係一定可以做到嗰件事。咁所以我就覺得我提供呢啲方法，我係俾一個合法嘅途徑俾大家。咁而同時間唔希望大家將一啲冇需要嘅錢擺喺一啲唔同嘅地方度，係啊。咁嘗試自己親身去做多幾樣嘢，咁而成功其實都係靠自己去做翻嚟，去試翻嚟。唔好諗住用錢就可以解決晒一切，其實自己做少少功夫咧都可以嘅。咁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即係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因為我都希望即係俾到大家一啲唔同嘅資訊。咁like 啦、分享啦，咁呢啲都希望大家可以拜託啦。咁其實我就喺2021年嘅10月1號咧，就從香港咧就離開咗，而去咗歐洲嘅。咁首先咧就去咗呢個瑞士啦，跟住就喺意大利。咁而家就喺泰國，係啦。咁嚟緊我都想拍多啲 adventure 啲嘅嘢，就唔係淨係啲飲食嘅。咁所以如果真係各位朋友真係中意我哋 channel 嘅話，咁希望大家都支持，做下 like、subscribe、share 啦，係啦。咁係啦，咁去到呢度為止啦。希望可以以上嘅資訊可以幫到大家，多謝晒，拜拜。